好啦，心情低落，負面情緒湧晒上嚟嘅時候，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呢？咁喺佛教裏邊呢，作為一個佛教徒啦，就會係念經嘅。咁好簡單地可以念觀世音菩薩嘅般若波羅蜜多心經。心經咧念得多呢，係真係可以幫你個心咧平靜落嚟嘅。咁有啲人就會選擇網上邊聽嗰啲啦，其實我就唔建議去聽網上邊嗰啲嘅。個原因係因為聽嘅時候你會唔留意佢裏邊句子裏邊所講嘅嘢。我好記得喺我好迷茫嘅時候，我有段時候係不停咁念心經嘅。咁有啲人咧就會覺得我係咪要打坐要靜心落嚟跟住先至開始念啊？唔係咁嘅，其實係當你個心越亂嘅時候，你就越係更加需要立刻即刻念。佢會令你個心定落嚟嘅。咁喺我嘅經歷裏邊咧，我就覺得當我一囉攣啦，發現自己又亂諗嘢啦，嗰個情緒又開始唔係好穩定啦。咁甚至乎可能有啲人咧會有啲時候係瞓唔到覺嘅。咁我又好彩啦，慶幸我冇呢樣嘢嘅。咁就喺呢啲不安嘅時候，就其實最應該就即刻攞個心經出嚟念啦。唔識背嘅都好啦，揸住本嘢或者網上 download。咁你就開始喺度觀自在菩薩咁樣喺度念出聲，唔好喺心裏邊念，可以嘅就念出聲。你話我喺街度喺度掹緊喎，點樣咩啫？你就會發覺，因為你喺街嗰度，你喺度掹緊，你又要抄翻個心經出嚟啦，可能喺個電話度要 download 啦。你嗰下你專注咗喺揾心經嗰個情況之下，你其實嗰度火已經即刻冇咗噶啦。咁跟住你仲要專心揸住嗰部機喺度望住睇住，逐個字去掟佢出嚟嘅時候，你就發覺你嗰個火已經減咗一大橛噶啦。咁然後你逼自己，因為已經開始念咗啦，咁你就要念埋落去。咁嗰度好似係160個字啊。咁你要自己念晒嘅時候，你念完其實你已經嗰度火冇咗啦。咁你先至去翻轉頭處理件事。咁有陣時有啲人話：喂，我翻工啊，搞咩啊？唔通咁即嗰一刻我無厘啦間，老細等下先咁樣，跟住我去念經咩咁？咁係嘅，都當然啦，你要睇翻自己嗰個情況許唔許可啦，係咪？如果你一啲家事唔係立即需要回答嘅，你係可以自己行開平心靜氣嘅，咁你就行開念一念經先啦。咁當然嗰一刻，如果係老細挑釁你或者客戶喺度煩緊你嘅時候，咁其實最快嘅方法當然啦係深呼吸先噶啦。咁好多人都唔肯聽嘅呢樣嘢，係會覺得廢啊咁。講真唔係啊，嗰一下你掹嘅時候，你首先就真係用鼻呼吸，去用個鼻吸入去，唔好成日都放負嗰種。唔好講呢啲。一想嗌嘅時候，你就深呼吸嘅。咁你會發覺嗰一下你吸入去嘅氣，因為頂住咗你個心口變咗你會冇咁猛噶。你係仍然會唔高興，但係你會冇咁猛，因為佢頂住咗你心口。你要吸好大啖，你要將成個肺充滿晒咁嗰隻。咁所以同埋因為你要吸嗰下，你咪變咗停咗1秒至2秒咯。嗰1-2秒其實係可以熄到你度火咧，去細啲嘅。呢個係好有用嘅方法嚟嘅。